日嚟揸我哋嘅171，我哋係去陽光。哇，要錢㗎，係咪要 Robux 㗎？我哋今日咧就由我哋嘅彩虹中心揸去我哋嘅長島碼頭。我哋已經有好多乘客等住我哋。我哋出發啦！Rooney。記得每週5、6、7同埋今日同埋後日呢，我哋都會逢假期啊，同
似大約應該要拍2、3條視頻先搞得掂。我哋今日只會拍1條，我哋今日拍晒所有。下一站東門下村 ，Next stop Don't East Dorset。ドライバー、ロードラッシュ、ドライブインとスロー。谢谢你。Thank you。拜拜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我哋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
6 我哋下條片見啦，記得訂閱我每周假期同埋5、6、7看熱狗影片啦，拜拜。